Yo，歡迎翻到嚟 Pokemon 卡王。我今日要拆嘅係拉布布4.0盲盒。我而家唔好講咁多，我哋現在開始拆。我就同大家講我想要邊隻，呢隻或者呢一隻，或者呢一隻，祈求係呢一隻最好就。我想要嗰隻啊！我想要嗰隻黑色啊！咁多咁好彩抽到。今集嘅短片係差唔多啦。如果中意嘅話，就撳個 like and subscribe。我係 Pokemon 卡王，下條片見。